大家好，今晚分享個肉片炒百合鮮百合。我哋依家嚟準備豬肉、豬手肉啊，同埋我哋夏威夷出嘅阿羅哈炸豆腐一塊。鮮百合呢已經係洗乾淨㗎啦，而家開始切肉片同埋炸豆腐先，切好，跟住呢就過去炒啦。乾葱、薑、有肉呢就要放薑啊，老人家教落啊，所以呢每次炒有肉嘅時候都放幾片薑，唔使好多，幾片都得㗎啦。乾葱啊，搣開佢啦，因為我洗咗，我冇搣嗰一層乾晒嗰層，我哋叫衣。瘦肉切個炸豆腐先，咁樣啦。好，咁樣又切好啲肉片咯，跟住就拎過去炒啦。我哋呢度呢嗰啲鮮百合啊，新鮮百合呢唔係時時有得賣，一年先見到佢有一次喺度賣咁，就係呢個時候有得賣。舊年我又炒過一個百合蘆筍，我又將佢一啲百合出咗水至炒。我今年呢就唔出水啊，直接咁樣炒睇下會唔會苦同澀。嗰啲肉片都係之前有放生粉，豬肉我呢次就係放鹽，放少少鹽醃下佢，放薑片同乾葱起鑊啦。啲肉片落去啦，我就係放啲酒碰下個先，放啲酒呢可以剔除到嗰啲豬肉香味。再倒返啲百合落去，一下燶晒，就係加幾粒糖落去先。哇！咁快啊腍啦，跟住倒埋啲豆腐，炸豆腐落去，煮多1分鐘，跟住倒返啲肉片落去啦。
而家呢，再加返少少鹽啦，再加少少老抽啦，係生抽，講錯咗，唔係老抽，係生抽。再加返啲蠔油，喂，2羹到，咁就得啦。OK， 再加2粒葱喺頂，一個肉片先百合，得咗，試食開始。哇！呢次唔出水呢，反而啲百合唔怕爛晒，幾好。上一次炒到啲百合都溶晒，唔出水呢，真係有少少苦㗎喎。少少唔怕好苦，好似食茨菇咁呢，有少少呢苦澀咁，唔係好犀利嗰隻，少少，好細味道。肉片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。OK， 拜拜，再見。See you next video. Bye.